上梅林站 A 出口，出到嚟見到安娜總部，咁我哋就沿住呢個方向行。咁我哋就轉去呢個梅坳8路，前面就係梅林郊遊徑。咁我哋今日就行條馬路為主，所以都係直行。二線關步道，我哋頭先就喺上梅林地鐵站啦，行到嚟呢度啦，再屈到嚟呢度起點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就行呢條路嘅。呢條路就非常簡單，全程馬路。嚟到呢個位啦，咁就係比賽啊、路人休息啊，呢個重要3叉位啊。咁就左邊呢，就繼續行上山，直行呢，就都係行返條馬路嘅。跟住呢，就沿住馬路落山就到啦。咁就我哋首先就喺呢個梅林站呢，一出到嚟呢，我哋就行呢度2線關公路。咁行到嚟呢度，咁我哋咧就行到嚟大概呢個位度啦。咁我哋就行返去最近嘅地鐵站啦。好，穿過橋底就可以好快到地鐵站啦。咁遠處呢度咧就係頭朗站啦。好，呢度就係頭朗城啦。個站咧就喺呢個位，咁就唔難揾嘅。咁去到頭朗站咧，都係搭返車咧去返口岸嘅地鐵站就搞掂啦。好，咁啊嚟到地鐵站呢度啦，歡迎大家繼續支持我 channel，拜拜。